今晚嘅食材：勝瓜、蘑菇、煮雲吞麵，就俾啲薑同埋蒜子啊，少少肉，就呢個炒冷飯。呢度係叉燒，呢個就係雲吞，呢個雞蛋同蘑菇剁碎咗嘅。先燒紅個鑊，俾油，俾個雞蛋先。因為整蛋咧，最好個鑊乾乾淨淨，咁佢就唔會黐鑊，唔會剩㗎啦。炒飯，俾油之後咧，將啲飯整鬆咗之後咧，俾少少豉油得啦。再加少少雞蛋落去，呢就 OK。依家準備煮雲吞麵，先整個湯底先。先俾油，少少熱起喎。俾啲蒜子上，咁啲湯咧就會香啲嘅。炒埋啲蛋。水滾啦，先俾咗雲吞先，因為啲雲吞要煮耐少少嘅。啲雲吞咧滾一陣間咧就可以擠麵落去啦。擠咗麵咧就可以擠埋啲菜，瓜瓜菜菜。等一陣間你滾，要撩開啲麵嘅，撩開佢。有菇有勝瓜，個湯會好甜嘅。一陣間就俾少少鹽就 OK 嘅啦。份量多，俾多啲鹽。咁就搞掂啦。